佢就咩部位都有，同埋啲蘿蔔都炆得好腍。有拉花添嘅喎，佢隔離呢杯係美式嘅添。睇咗好耐啦，落好單先睇得出啦。Happy Burger Day 嗰件肉咧，仲厚過去牡丹樓個包平嗰個12蚊嗰個，成隻等到口，好熱嘅喎，唔好住啊，係啊，爆汁嘅，等一等先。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咁咧係星期六嚟嘅今日，咁啊而家晏晝5點啊差唔多，我哋咧嚟一個比較特別，我哋好少嚟嘅地方就係東山口啊。今日咧我哋就會趁住落雨天去行下啲後生仔啊同埋潮人最中意去嘅地方。好幾次嚟嘅時候咧都係工作日啊，咁梗係冇人㗎啦嚇。趁住今日星期六咁啊過嚟呢度趁下熱鬧。有個問題咧就係我哋喺地鐵站出嚟嘅時候咧已經兜咗一大個圈啦，因為太耐冇嚟過啦。就係一出口，大家記住啊！一出口呢度好似個迷宮咁嘅。不過好處就係兩邊有啲壁畫睇下咯。咁揀出口咧就要揀翻署前路或者龜崗大馬路啊嘛就得㗎啦。我哋未上到去咧已經見到有人喺度唱歌咯。佢應該係彈吉他嘅。之後咧，除咗係好多洋房嘅地方啦，又係廣州咧一個名校所在地啦，同埋依家咧就變成係好多年輕人最愛嘅地方，好多新派嘅美食啊。小問題就好似已經又開始落雨咯，唔知點辦？出到去再講啦。我哋就係睇住冇落雨先出門口嘅。冇計啦嚇，上去咯！我哋有帶遮，幾錢一個攤啊？食嘅好似同6000蚊。哇！嗱咁嘅，我哋啱出咗地鐵站咧，就已經見到呢啲小食檔啦。富婆章魚燒啦。佢押金啊。押金6000蚊。咁後邊有嘢食少啲嘅，仲有烤腸仔呢啲就不必啦吧。但係有嗰啲飾品嘅咧，飾品就免費。食嘅就3000。我哋咧就會喺呢度行入去嘅，咁呢度入去咧一入去就會去到龜崗啦、署前路啦。老婆咧就已經過咗嚟呢度趁熱鬧啦。我記得之前曾經有一次直播嘅時候經過，都見到佢哋有開檔嘅。不過當時好似係賣書，依家咧就直接全部都係一唔係就賣飾品啦，一唔係就賣呢啲嘢食咯。葉鹹酸啦，好酸啊！企喺隔離聞到。話落雨又唔係好大雨，咁我哋都係有嘢想食嘅。老婆咧就想食嗰個小籠包，我咧就想食嗰個漢堡包，都係包。咁等我戴翻頂帽，咁唔使怕落雨啦嘛。係章魚燒18蚊喎，全家福28蚊喎。都唔平喎，仲有雞蛋仔啦，呢度蠔仔樂又有啦，咁都多嘢食嘅。從呢度開始咧，就係好多年輕人最愛嘅地方啦。咁如果去到工作日嘅時候咧，對面咧仲會有咗同學仔啊，咁到今日就肯定冇嘅。慎防有啲觀眾咧對呢度唔係好熟悉啊，我呢啲知少少就當教下大家啦。喺前邊轉左咧就去市場嘅。呢度做咩啊？呢度食牛雜嘅喎，喺張凳仔嗰度食嘅噃。但係有冇凳咧？蘿蔔牛雜10蚊細嘅，我哋牛雜麵筋大份可以啊，喺個窗口咁樣嚟賣嘅噃。你想食咩啊？牛雜麵筋、蘿蔔牛雜係嘛？大份啦嚇。細份啊，好。牛筋丸。再加份牛筋丸。我哋而家睇見個價格啦，唔要菜，素菜加牛雜18，淨牛雜45，一個樓梯底咁樣，呢啲特別好食㗎，係嘛？究竟上次嗰啲好食定今次啲好食嘅？好啦，咁樣喎，梗係要落啲辣㗎啦，係嘛？落咗辣嘅。
落啲辣嘅，唔好阻住人哋後唔好阻住人邊。哋嘅。呢嘅嘢食咧就係咁樣樣啦，呢啲係10唔蚊。貴啊！呢個10蚊，隔離嗰個5蚊。咪係攞呢啲竹籤篤下咁嚟食噶啦好嚇。細嘅份㗎啦。我咧就落咗啲蒜蓉辣醬啦，同埋一啲呢啲叫做應該點樣叫咧？辣椒乾啊，試下先。咁好唔好食得過上次澳門咧？都好喎嚇，對埋佢嘅價錢咧 OK 嘅喎。咁你梗係冇上次澳門食到咁大兜啊！而且咧，佢係唔可以揀部位嘅。唔加啲辣好食。加辣醬，味道都唔算好濃。如果唔加辣醬嘅話，澳門嗰啲咧就係咖喱味嘅。呢個就豉油醬味，但唔算好濃。廣州嘅就唔同。不過澳門嗰啲好大嚿嘅。係，呢啲咧就切得會細嚿啲，但係有個好處咧，就係咁樣落住踎喺街邊，特別有風味。係一張膠凳嚟嘅，咁樣擺喺度食。然之後外邊咧就係熙熙攘攘嘅薯前爐啊，佢就咩部位都有，同埋啲蘿蔔都炆得好腍，係咪？炆得可以，有啲太腍我又唔得嘅，但係佢起碼冇苦味或者咬落去，我哋會叫腎嗰種情況出現咯，係冇嘅。好。接落嚟試下個牛丸先啊，都係要點啲辣，因為今日凍咧，其實冇乜所謂。平時我朝頭早啊，或者晏晝咧經過咧，都唔覺佢哋有開門嘅。個牛筋好食，而且咁樣踎喺街邊食咧，特別有風味。篤條牛腸咁樣，只可惜咧就係落雨咯，毛細雨。你細個係咪攞啲竹籤篤牛雜食咧？個個都係㗎啦。個個都係嘅，咁係。係甜醬多，細個食。甜醬同埋蒜蓉辣椒醬兩種嘅啫。細個唔食得辣啊嘛。有一點我中意上次嗰度多啲，就可以揀唔要邊啲咯。呢度就可能未必有得揀，因為佢全部煮好晒。嗱，我哋食完個開胃菜啦，正式可以叫做咁啊，繼續往後邊行。上次我經過呢度嘅時候咧，已經有觀眾問㗎啦，係啊，即係中國郵政嘅咖啡店。中國郵政。係啊，呢度就係中國郵政啊，賣咖啡啊嘅拿鐵，好嘛？你仲想要咩？入去睇下。入去睇下。諗下我哋又入嚟買杯拿鐵飲下啦。睇下價錢先。生椰咖啡雲係凍嘅生椰拿鐵。生椰拿鐵好唔好咧？搞笑啊！呢邊咧係寄信嘅，咁寄一信咧，你就可以喺度買杯咖啡飲啦，又或者係整個撻咁啦，仲勁喎！有個咖啡郵局東山口店專屬印章，咁佢係攞去吸個印㗎，都滿晒喎！真係嚇，個杯仲好靚喎！呢邊可以真係嗱，有阿叔喺度寄緊衫㗎。真有㗎，嗱呢度啊，屋企樓下嗰啲，我哋屋企樓下有個郵局嘅，一模一樣。係啊，冇錯啊。或者呢啲啦，同埋呢啲啦，我去攞嘢好有特色㗎咯喎，有個郵票喺上邊嘅，咁我呢度係有寫，咁啊呢杯係我嘅，仲有呢個係一個心嚟嘅。你知唔知放邊個心？放喺隔後邊呢度咧，飲嗰個口，咁啊跟住呢個蓋咧擺喺呢度嘅。咁如果係要有吸管，仲可以呢度塞支吸管落去。好大杯。可以啊。飲完今晚瞓唔到覺。飲完今晚唔使瞓，咪唔瞓。都係我有拉花添嘅喎，佢隔離呢杯係美式嘅添。你睇鬼到拉花。呢個美式係12蚊8，真唔貴啊！呢個係瑞幸咖啡店貴少少咁嘅價錢嚟嘅啫。如果喺星巴克咧，呢個價錢加埋2杯都唔止嘅。
可以啊，星巴克一杯咪30幾。唔得。我哋啊，一路行一路飲咧，已經係又飲又食啦。咁啊，願望都仲未完成啊！我哋繼續往前行。咧今日啊，都有好多同學仔要翻嚟補習㗎。再往前行少少咧，就係東伯咯。就係呢度東伯。曾經有一段時間話咧，東伯咧就準備都唔做㗎啦嚇。但係而家咧又好似興旺翻喎。咁係咁靚地頭。如果做其他生意嘅話，可能好好整個茶樓都不得了啦。因為賣下呢啲奶茶啊，又或者啊呢啲K cafe 啊咁咯，全部都係咖啡店喎。仲有呢個葵香雞啊，門口有擺啲葵花咁嚟賣嘅噃。呢個係啦，賣雞嘅。營業時間10點15分到晏晝6點嘅，應該係葵花雞。就嚟翻呢個地方啦，往左轉咧就係過去龜崗嘅嗰邊，咁咧通常咧我哋就會往右轉就多後生仔嘅。我已經見到前邊嗰度好多人喎，幾多年未嚟過？冇，都唔記得幾多年啦嚇。如果我唔係因為要拍攝嘅話咧，我都好耐未嚟過啊！早排咧就去前面嘅一記麵館食個雲吞麵都幾好嘅，超級多人啊，真係誇張啊！呢個麵包鋪多人到幾離譜。呢度又有個牛雜鋪嘅，呢個又係好出名嘅。係啊，啱先嗰個都唔差，最起碼佢又唔會好貴，但係似乎咧講到名氣咧，應該係呢個好啲嘅。係咪？老婆喺度講緊，但凡呢啲舊嘅建築咧，都變到有旅遊係嘛？對面哇！呢間咁多人排隊嘅賣衫喎，因為老婆話：旺咗咁多，雖然我係成日嚟啊，但係咧我嚟嘅時候咧都係工作日嘅。而家哇，原來咁樣排隊賣衫喎，啲年輕人啊！我淨係識得 Uniqlo 啊嗰啲咁嘅啫。係啊。呢度係剪頭髮，呢間又係好出名，我知道。就係呢度有個黑色嘅麥當勞叔叔㗎，呢度啊，個個咧嚟到呢度咧都係要同佢打卡同埋賣帽嘅。呢度係喺我印象中咧賣帽咧都係去到萬興路啊，唔係萬福路嗰度咯。但係咧年輕人就嚟呢度賣帽嘅。呢度賣手袋嘅，平時我朝頭早行路冇嘅人都好正常。對面係飲嘢嘅都唔算係最老嘅。老婆講緊最老係我哋，係喎，睇落又好似嚇。對面呢有個哥哥好似同我哋差唔多年紀啦。中不足嘅咧就係條路中間喺度整緊路、修緊路。整成步行街啦。係啊，呢度準備整成步行街啊咁啊。其實好多年之前咧，我都講過話龜崗係整步行街好啊咁樣樣。當時好多年前咧，差唔多20年前咁滯啊。咁啊喺附近工作同國企嘅同事。我哋都同啲領導話，不如呢度我哋打造成步行街啊咁。當然講笑嘅啫。不過咧，我上次都經過，又有嘢飲，又做餐食嘅，我記得。漢堡包我哋唔嚟呢間，前邊嗰間有位嘅話，如果冇位係呢度都可以嘅。呢個係飲嘢啦，同埋食嘢咯。主要係打躉同埋打機咯。如此喎，仲要嗱呢度入去咧，東山洋樓開始見到啊，呢度又有嘢飲嘅喎。呢個係飲酒嘅，我朝頭早平時我都見唔到佢有開門嘅呢間。呢個熱黃油啤酒，呢度咧就係啟明大馬路啦。我好記得咧，好耐之前咧，曾經幫觀眾揾過佢喺度住過嘅地方嘅。到節假日咧就係咁樣㗎啦。潮人集中地啊，老婆猛咁喺度講緊，我哋都大開眼界。我想食漢堡包嗰個應該喺前邊，我唔知有冇記錯啊。係啊，同埋呢度嗱有個餐廳係啱我哋嘅咯，湘菜。我曾經有一次喺呢度停過車嘅。
個鋪頭咧，我哋喺門口啊，都係估唔到佢哋係做咩生意嘅。咁啊，斷估就係賣衫咯。呢個應該都係賣衫嘅。再嚟呢個咧，我睇住佢裝修，呢個飲啤酒嘅呢度呢一間。係啊，呢間係飲啤酒嘅。咁啊，同名創優品 crossover 應該係嘛？呢度我估嘅啫。呢度順便又賣衫咁嘅喎，你睇下。睇下，入去我哋咧，突然間聽見裏邊音樂太大，咁啊條片唔使要，咁啊算啦，就冇入去啦。但係睇望多兩眼啦，係樓上飲啤酒，下邊賣衫嘅。如此喎，大家睇下對面呢間屋係有居民喺度住㗎。我見到啲女仔咧，搽唇膏好正常啊，黑色嘅喺裏邊嗰間鋪頭嗰度，幾鬼得人驚啊！個賣衫咁，再行前少少咧，就係我想食嘢嘅地方，但係有冇位唔知道啊，袋住先。咁啊呢一帶咧就賣衫多啊，過翻去嗰邊咧就係賣嘢食嘅。呢度係小眾飾物，生神水晶啊，買耳環啊嗰啲，呢度大把選擇啊，絕對唔會撞款喎。呢邊啊，以前啊富人區啊，而家變成一個錢人區啦。係啦，唔再係富人都咁啊呢度咧出去啊就有啲洋房啊，係咪嗰啲紅牆綠瓦啦都算係嘛？再嚟喺前邊咧，嗰度就寫住1931嚟噴火嗰間屋。其實我一路都好想知嗰間屋係搞乜嘅。係呢個啦，我哋喺前邊嗰度睇下，我估都係飲啤酒嘅，呢個人士係影相嘅咧。呢度又有個餐廳，我哋都未去噴火嗰間，排隊排到咁樣喎！我之前曾經嚟過一次㗎啦，已經係喺門口望過啊，都幾好啊！咁然之後咧要排隊嘅，呢度係幾好啊嚇！黑松露牛肉漢堡啊，對面又有一個賣呢個應該係賣檸檬茶嘅，平時又係唔開喎，9.9啫喎。咁終於咧，我哋嚟到呢間噴火啊嘅店啦啊！呢個我哋去睇下噴火嘅店應該賣衫嘅啦，我而家估嘅啫，係嘛？應該係啊，賣衫嘅，係咪？係啊，啲年輕人喺呢邊買緊衫。好潮裏邊，好後生。係啊，咧就係呢度啦，就係呢一間，就係嗰張凳就係我哋，我就想喺呢度食漢堡包。誒，我哋喺度食嘢啦，68蚊漢堡包，女神節喎，不如試下呢度啦。行過咧，每一次行過咧，我都好留意佢，我都想試，但係咧冇機會咯。咁啱今日喺外邊又有座位喎，又唔使坐喺裏邊又有音樂喎，咁我哋就坐出嚟外邊食，試下啲年輕人的玩意咯。好多嘢食嘅地方咧，我哋唔會喺一個餐廳食到飽嘅。咁啊，我哋會淨係點一個餐嘅啫，唔好以為係我孤寒啊嚇，係真係你冇必要一下食到飽㗎。呢個粉紅女神節套餐。粉色女神節套餐68蚊，梗係唔可以啦，成個套餐㗎噃。佢呢個係，佢係有薯條，有杯嘢飲咁啫嘛。佢入邊有一個嘢飲嘅。係啊。醫嘢嘅。係啊，嗱就係咁啊，再睇下其他價格啦，又炸無骨雞啊，26.9蚊啦，培根芝士堡48蚊一個啦，都唔平㗎喎嚇。炸雞堡39啦，雞米花18啦。基本上就係去到肯德基 double 咯，薯條都要19蚊份喎。咁我哋落單啦，好冇？我咧睇咗好耐啦，落好單先睇得出啦。Happy Burger Day 啊，好美式嘅讀音啊！嗰啲 sales 妹妹真係睇上去大我哋個女幾年。係啊，或者化埋妝，其實我哋個女同佢差唔多年紀，差唔多樣咩啊？人哋啲頭髮都唔同嘅。係啦，一個爆炸頭咁。爆炸頭。老婆就嚟話想食煎餃，我話你冇搞錯，嚟到呢度食煎餃係嘛？梗係食漢堡包㗎啦。嗱，你試下啲老婆咧就喺度猛咁睇緊靚女啊！企喺條街度影相嘅又有啦，影人嘅又有啦。
俾人影嘅又有啦，大多數咧都係好後生嘅。嗱，好似對面咁擔住把遮俾人影嘅又有啦，同男朋友嚟嘅又有啦。乜嘢啊？睇下啲衫。哦，買啲衫。自己格不入嘅。係。唔明。係。3杯嘢，薏米水好啊，去濕。哇！我以為我哋嘅添，我就係講呢個，你睇佢啲頭髮，你睇佢啲頭髮，你睇佢啲頭髮，係嘛？因為薏米水廣州人濕重啊，薏米水就能夠好好咁去到濕嘅。你諗都係阿姨做嘅呢啲。即係如果係龍津路阿姨啊嗰啲咁咯，等我哋試下先。還可以啊！飲咗咁耐咧，都係意不在之。薏米水啊！醉翁之意不在，不在此啊！哇！跟住啲妹妹仲笑食呢個餐嘅人喎，我哋坐住喺門口食呢個餐，睇住人來人。係漢堡啊到咗啦，咁啊薯條應該都唔使同大家多講噶啦，重點咧就係個漢堡包嚟嘅，哇！買啲薯條都好脆喎，好脆喎，唔似嗰兩間咁樣噶喎。哦，培根喎！哇，食完呢個飽鬼咗。佢又喺度講飽鬼咗。有冇刀啊？佢個包外邊係粉紅色嘅，好似豬潤咁嘅色嘅。使唔使搣開一層睇下？唔使，唔係咁樣睇下先嗱。好。爆汁啊！哇！爆汁。佢即煎嗰件牛肉。哇！跟住下邊仲要有件培根，差唔多就係咁樣。你食肉，我食包。老婆咧就將個包搣開咗一半啦。我繼續食薯條，薯條好食啊！我好中意啲薯條咧，外邊要有夠鹽㗎，佢都係夠嘅。嗰兩間咧有時候會好軟。至於我咧就分配咗呢個。我嗰嚿冇肉嚟嘅。你再攞啲肉咯好。啱身後邊好多人嚟睇我哋食漢堡，梗係唔係啦？係啊，好得意啊！因為都係我先夠膽坐喺門口食嘅啫啊！哇，好厚喎！嗰件肉好誇張，嗰件肉咧仲厚過去牡丹樓個包平嗰個12蚊嗰個，怪唔得賣68個套餐啦。個喺天環廣場綠色嗰間咧，S 字頭喺紐約嚟嗰間咧，都係唔夠佢咁大嚿肉。不過嗰個講素食嘅，呢個係食肉嘅。兩人食一個係咪？啱嘅。佢話嗰件肉好似自己剁，咁佢下邊呢度仲有啲醬汁嘅。佢唔會攞啲蘇打粉啊，令到佢爽嗰種啊。就係自己咁啊剁爛咗咁樣煎嗰種。即係好似琴晚食雞肉餅嗰個咁啊！我明啦。好原始嗰種味。再加埋啲薯條包啦，咁啊繼續咧睇下啲排隊鋪頭啦，呢一個啦，我知道喺永慶坊都有一間嘅，又係飲咖啡嗰種，都唔係勁貴嗰種嘅。咁啊，然之後呢度啊坐喺張藤椅嗰度食咩？綠山客廳食咩我都未知啊，都係飲嘢咯，係啊，食件 cake 咁咯，應該係啦嚇。我見台面嗰啲人，呢幾度咧全部都係啲人飲嘢嘅。係喎，嗱呢個又飲咖啡嘅，都係咁嘅 Miniso 咧，佢應該係包晒成個東山口嚟做活動嘅。我仲見到有人咧喺度派氣球，呢個妹妹咁又收到一個氣球啦，好開心嘅。咩話？好多年之前同佢喺度踩單車，終於記得嚟呢度做過啲乜嘢啦佢。嗰陣冇咁多呢啲鋪頭，連疫情都未到嗰陣，你諗下幾耐世紀前？影下相咁嘅啫嘛，係啊。喺度賣鞋嘅呢度係，咁呢邊賣衫多啊。正如我先頭所講，咁啊再往前我哋過翻去食嘢嗰邊咧，咁但係呢邊咧都係會有餐廳嘅。我哋應該就叫做廣東商業大廈呢度裏邊食嘢㗎啦。呢棟樓啊，廣東商業大廈。仲有呢個茅台喎，一方東沙婚紗相，老婆喺度講緊，以前就最多人嚟影婚紗相，又而家變晒餐廳。嗱呢度又係餐廳，牛扒喎，秒式純餐吧。
跟住189蚊食餐，意式小廚。我記得呢個意大利餐好出名嘅，係意大利餐好出名啊！我知道呢個，不過價錢就唔會話勁平㗎啦。係啊，見過咧有啲博主真係意大利人嚟嘅，不過佢識講中文，即係可能exchange 嗰啲留學生啊咁，然之後喺度咧，佢係專程去試，好似話呢間都係幾好，即係意大利人都覺得幾好咯。扇門係做咩㗎？我都唔知係做咩嘅，我淨係睇啲六扇門，有熱狗食嗱，隔離都話賣熱狗嘅。哇！潮到好似去到耀華力路，即係曼谷唐人街咁嗰啲有條龍咁樣嘅噃。乾淨好多。高級好多。唔係，我講呢間啊。咁啊，即係點講咧？呢度點都係因為鋪租貴。係呢個鋪租貴啲。現時為止咧，最多就係飲嘢嗰啲。嗰啲淡甜嗰啲係啦，我哋啱先見到檸檬茶9.9蚊都得，嗰杯美式12蚊都得。我哋咁樣飲都30幾蚊，仲要話。係啊，咁就但係又幾好飲嘅嗰個都，我哋入去睇下裏邊咧。通常見到啲年輕人聚埋一堆咧，佢就入去㗎啦。咁同埋我記得我嚟呢度做最多做咩就係未開始呢個頻道嘅時候啊，就喺前邊東華西路嗰度幫個女買校服，就喺前邊街嗰度啦。我最記得㗎啦。咁啊，而家咧就同個老婆行下呢度。米水咪就啱先嗰個薏米水咯。又係呢度又有嘅喎，又係咖啡店。好似食中餐。呢度係均益路。哇！又係影相咁喎，係咁高嘅都會生得。呢度食 cake 嘅抹茶芝士蛋糕，嗰啲妹妹最中意呢啲啊！飲杯咖啡，跟住喺度坐下影張相咁嘅喎。攞啲洋房咁嚟就翻新過嘅。呢邊咧就居民樓啦，大家見到啲衫掛到咁就知啦。翻過嚟呢邊咧又係繼續食 cake 嘅，賣衫嘅，全部係混合埋一齊嚟做嘅咯。以前人影都冇啫，呢度有個集市，藝術集市。富人住咯，有幾好嘅酒店呢度。而家就變咗呢度畫下畫啊，賣下衫啊。紋身啊咁咯，哇！裏邊仲喺度藝術創作中喎。你知唔知幾錢？億二。冇千萬級別嘅。講緊呢啲屋，如果即係見到有得賣嘅話，久唔久會放。幾千係嘛？1、2千啦。億就未到，1、2千得唔得？應該唔知。應該唔知。睇大細。係睇大細。市低埋佢先放出嚟。嗯。你睇下呢啲路。之前我仲帶個女走嚟呢啲。嚟呢度踩單車。係咯，而家變到就係咁樣。而家就變到同啲居民樓混合住。我都有同事以前喺洗衫鋪嗰度做咧，個同事喺呢度住嘅。咁佢都唔係嗰啲好富有啊嗰種嚟嘅。佢都係住喺嗰啲屋裏邊咧，一梯幾伙，好似以前喺 TVB 劇集嗰啲隔住塊板啊咁嗰啲50、60年代嗰啲屋咯。係啊，嗰度做咩？有一堆人喺度，唔通睇貓？啲旅遊推薦大家，其實如果大家係喺呢度附近長大嘅，咁到週末啦嚇，你中意熱鬧嘅話，係可以翻嚟行下睇下，就算揾唔到你以前住過嗰間屋咯。咁調翻轉第二個情況就係應該揾到，因為唔係好多好係啊，佢唔似話西關有啲都可能拆咗，呢啲好難拆到嘅。咁啊，如果係越秀嗰啲更加拆得多啦。咁但係呢度就會少啲嘅，又或者如果你唔係曾經喺呢度附近住過，冇乜印象嘅，咁其實翻嚟呢度行下都好嘅。近地鐵站啦，又有嘢食啦，啲嘢食又唔會話過於千篇一律啦。呢間做咩我點知啊？先係一堆人喺度影住 Inless， 唔知啊。英文嚟嘅全部都係，係啊，讀就讀得出咯。喺度影相咯，同埋有有隻馬騮咁，佢係貓嚟嘅，貓咪我真係睇貓喎，原來係啊。即係除非你話好想住啊，你聚咗咁多人。
確認過啦，呢度啟明環馬路，咁應該行翻出去咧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啟明大馬路嗰度啦，我哋不如行呢邊啦，好冇？呢邊咧？我想翻去龜崗嗰邊行下，嗰邊咧就多啲傳統嘅嘢食，呢邊咧都係睇呢啲舊屋，咁啊感覺上咧仲舊過華僑新村嗰種感覺㗎啦，好多都。新村都租晒啦。華僑新村都租晒啦。因為學校啊嘛。做託管。託管啊嘛。呢邊啊租晒出去做咖啡做咖啡店啊，賣衫啊。賣衫啊嗰種咯。奶茶都少啊，咖啡、奶茶都少。都係一鬼樣。係啊，其實一樣嘅。咪都係有啲住戶嘅，好似呢啲咁，呢個可能係住戶。啊，炒牛河咁啊，冇理由嘅，係都意式炒牛河啦，意式炒牛河。同埋我而家聞到阿叔炒飯味啦，17:49，差唔多6點。我屋企居民咧喺呢度啊，炒緊飯已經聞到。我哋又翻嚟龜崗啦，咁啊呢度咧就更近我哋嘅年齡啦，因為呢度有市場啦、常來小聚啦、斬料檔啦、華輝拉腸都有嘅。咁我記得前面仲有個又係食斬料嘅，喺呢度有妙斬美食啦。仲有一件事我哋都想睇下，就係帶老婆過嚟睇下東山口的樓價啦。呢個係。你龜崗大馬路唔貴喎，235萬嘅喎，52蚊一平方米，係出租盤嚟嘅。聽租2000。邊紅磚小別墅，550萬。啱先我哋嗰度租3000幾。呢度240萬。哦，右上呢個樣。紅磚嘅都係。係啊，重建過㗎嘛，佢以前係啲私房，然之後咧重建過。80幾方。左邊呢個就獨棟嚟㗎嘛？唔係，佢係3樓。哦，3樓喎，怪唔得咁鬼平。係咯，冇道理㗎。即係佢嗰種呢度嗰啲。問個地產中介嗰個哥哥啦，先頭我哋睇見500幾600萬嗰個咧，唔係獨棟嘅，冇理由㗎嘛，係咪？係一棟樓裏邊頂層嗰間80幾平方米，咁啊基本上就唔好考慮話可以租出去俾人度做咖啡店啊，應該就唔得㗎啦。咁基本上都係咁啦嚇。呢邊就龜崗啦，我哋行埋龜崗先咧。但係佢1樓嘅咩？行下龜崗啦嚇嗱，睇下龜崗有幾樓，嗰邊有市場。咁啊，永遠咧都係要行下市場。我哋嚟到呢度都光臨下呢個市場啦。我可以保證呢個市場咧價錢係好唔係話好，我哋差唔多，大佬。差唔多係嘛？同我哋屋企差唔多，同龍津路就有點兒差距。因為大家睇下地下又咁企理咁舒服。不過如果係要平咧，行前少少仲有一個嗰個市場就好平咯。嗰啲鋪頭咧，好似有一種錯覺㗎，你係去到咩法國啊嗰啲集市咁啊，當然啲嘢食係唔同啦嚇。咁樣嘅感覺嘅，係啊，呢個市場梗係靚啦，冇2樓嘅，我記得係。冇2樓啊？係啊，到朝頭早咧，上邊嗰啲陽光射落嚟啊，地下咧同嗰啲磚襯埋一齊咧，係好與眾不同嘅，喺廣州係揾唔到。而家我翻到去。龍津路。都係2樓嘅，係啊，龍津路啊，各種都係同呢度差距好大啦。呢啲砌到好似外國嗰啲集市咁咯。包好晒咁咯，老婆就話想買粉麵，但係我哋仲未見到。呢度仲有賣牛雜嘅喎，每天下午3點全天開賣，星期6日呢度良醫牛雜。至於我咧就講係前邊嗰個市場呢度。靚嘢㗎，靚女。係㗎，紅嘅，有紅有白。可以買啦。
我哋又入咗嚟龜崗市場呢度睇下有冇嗰啲粉麵河粉嗰啲賣嘅。咁啊，自己都要食啊，女都要食嘅。未試過入到嚟呢個市場係咁少人，因為平時咧好火爆啊。呢度似有啦，係嘛？如果呢度冇都有啦，河粉我都見到啊，河粉仲有豬腸粉。河粉定咩啊？你話事河粉啦，今朝河粉佢都食啦。買袋河粉啦，咁賣嘅，一袋3蚊，一袋3蚊，有麵有粉，係咁樣。2袋咯。要2袋啦，好啊好啊好啊！如果係2袋嘅話咧，就5蚊咯，咁啊買2袋。豬腸粉定係呢個粉啊？好難。1.5蚊一份啊！係5蚊有2份，一斤點都有啦。點知1斤啊？唔止1斤啊！3嚿。係呢度市場買餸得嘢，端份賣嘅。我呢啲點心㗎，唔止1斤半㗎。啱唔啱？我實心嗰隻，點心嗰隻。哦，咁快買咗2袋啊！有菜啊，有河粉，咁我哋會再買啲牛肉咯。牛肉檔好似喺門口嗰度嘅，係再買啲肉咁啊，差唔多㗎啦。呢度啊有明碼實價，絕大多數都有，咁啊極個別可能咁啱攞出嚟。係啊，應該要明碼實價㗎嘛。你幾錢你標。係啦，貴還貴啊！呢個牛肉。呢隻幾錢？一樣8。一樣啊，牛肉。65係呢一隻。唔使切，自己翻去切哦。嗱，42蚊9毫啊，又1分錢，慳咗1分。係啊。我都幾重嘅。依家咧，我哋啊差唔多啊玩夠食夠，我仲啊爭少少就夠飽咁啊！如果我哋而家慢慢行翻過去地鐵站嗰度，如果喺路上見到又幾啱心水嘅嘢食咧，咁就會買埋嚟食啦嚇，坐低食又得。喂，前邊好似仲有個蒸飯嘅店鋪啦嘅餐廳啦，同埋仲有個小籠包嘅，不過我唔知而家仲有冇嚇。呀，隻貓仔喺度踩緊啊！喵！如果買啊買呢隻。呢隻醒目啊！你叫佢，佢會應翻你。係。隻貓。呢隻醒目啊！基本上我哋行過啦，咁啊老婆喺度講緊，如果講到美食咧，就梗係唔夠西華路好嘅，但係咧西華路咧冇賣衫嘅，都係嘢食居多。呢個咩啊？葱油餅啊，排到咁嘅喎，又排到藥房門口，幾似以前嗰陣咩嗰陣啊，係嘛？點排啊？就係排下先好食。跟住咧停車又係，哇幾難停啊呢度，一部車就頂住晒成條路啦。咁啊前邊呢度咧就係我想食小籠包嘅地方，睇下有冇位先。有位咁啊食埋，咁咪翻歸啦嚇。咁啊同埋咧呢度咧又係另外一個多嘢食嘅，但係就唔係嗰啲好新派嘅，就係多多少少有啲傳統嘅咯。譬如話前邊呢個阿晶麵檔咁樣啦。我咧就講係呢度啦，但係睇上去好似好多人。同埋佢個名咧就好得意，叫食為你小籠包。呢度唔多咧就不食了，睇下先。還好啦嚇，可以啊。點咗餐啦，呢個係蟹黃包，30蚊一籠，有8粒。啱先都係冇乜人嘅，而家坐下又好多人啦，好誇張㗎嘛。地點嗰款之外仲有好多嘢食嘅，小籠包17蚊8隻，鮮肉雲吞
20蚊有10隻咁嘅咯，好多嘢食喎，有半麵，我未食過。你試下啦，係呢度咧餐廳比較細啊，就要搭台嘅。對面呢兩個妹妹咧，就係食呢2份就夠飽。嗰個係嗰啲麵咁幼咧，定係粉嚟啊？我唔知，應該係粉嚟啊。右邊呢個小雲吞，清湯寡水，嗰度有2條辣椒咁咯，睇上去。我呢啲雲吞啊，同我哋唔同㗎，哇！啱蒸好嘅小籠包送咗上嚟啦，咁都幾出名㗎嚇，同埋咧啱蒸好要擺一擺先。然之後呢度咧係有一個醋，有個碟仔嘅，可以點下啲醋。你浸咁耐會唔會好燥咧？成隻等到口，好熱㗎喎，唔好住啊，係啊，爆汁㗎，等一等先，欣賞緊啦，啜咗啲汁咁係嘛？會唔會好酸啊？蟹黃小籠包喎，我試下我呢個先。喺酒樓咬咗少少口，佢係甜口喎，已經第2次食嘅，不過上次疫情嗰陣係冇乜心機食啊。裏邊唔算話爆汁爆到咧一地都係嗰種嘅，佢又唔係以份量取勝嘅，30蚊8粒。係嗰啲湯喺入邊。30蚊8粒咁咪酒樓咁咯，酒樓15蚊4粒差唔多。我記得以前咧嗰個醋咧仲有2條薑絲俾到，而家可能太黃嗰陣時唔知點，跟住就冇記錯啦，係冇。因為蟹黃始終有啲即係，至於佢啲汁就寫晒出嚟。佢所謂蟹黃唔係全蟹黃嘅。你如果抵食應該嗰個抵食啲，因為你。这出来玩是另外。我哋咧又食飽飽啦，食完個蒸小籠包啦，冇上次感受咁好咯。其實已經佢應該都係已經算幾好添啊！阿老婆話。但係咧都不如去酒樓叫。係，同埋我哋都仲，因為如果冇去過就冇所謂啊。我哋之前去過澳門咧，真係覺得嗰度嗰啲小食掃街係真係好得多。真係好食啊！無論蛋撻好嗰個人哋你譬如康記咁我寧願食個豬扒包係啊，8蚊豬扒包真係好食。你呢度68嘅。先頭老婆都問過我對比，如果喺食 set 嗰個呢度係一個餐啦，68蚊，食 set 係一個包68蚊，一樣係要收68蚊，我嚟到食 set 啦，咁啊，但係仲要買多杯嘢飲嘅，基本上就係咁啦嗱。咁同埋咧仲有一個地方咧推介俾大家，我哋睇下幾時會去埋嘅，就係。喺光孝路嗰度咧，我上星期咪去珠海，唔係去東莞嘅。咁翻到嚟嘅時候咧，揸車經過嗰度，哇！水泄不通，嗰條街咧，即係光孝寺門口嗰度啊，好熱鬧。咁啊，有機會又去下嗰度啊。一樣嗱，食嗰價有冇？差唔多使咁嘅錢，係啊。澳門抵食好多。澳門我哋使差唔多嘅錢係食。牛雜係15蚊，今日使100蚊到啦，係。使費差唔多咯嚇，但係就感受似乎澳門好啲，唔係澳門又要揸車又要住酒店咯嚇，係啊嗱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我哋都係時候翻去煮飯俾個女食啦，幫忙 share 啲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嚇，而且咧雨亦都越落越大，下集見啦，拜拜。呢度後生多好多，係啦。澳門咧就影下相嘅嘢。係澳門咧就都是講普通話嘅，基本上都。影下相。拜拜。